大家好，今日想介紹呢份好精美嘅係咩嚟呢？呢份就係入住泰康之家禪園佛山嘅園區嘅牌號卡。咁點樣先可以攞到呢個牌號卡呢？首先就係要擺低5萬蚊押金人民幣喎，咁就可以排隊啦。咁暫時禪園呢，而家有460個單位。咁呢位客戶呢，就係上個月簽名嘅，咁大概佢而家排到360度啦，都仲有100個。咁所以趁開張嘅時候咧，都要手快又手慢。入邊咧其實就係有客戶嘅名稱啦，同埋佢嘅牌序號嘅。咁當客戶收到呢份確認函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會親手交俾客戶，等客戶有個安心。咁到時候開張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陪佢入住啦，打點晒一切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泰康 HWP 嘅服務啦。好，今日多謝各位。